Hello，大家好。咁都隔咗個幾月啦，又主要都係因為忙啦。咁本來諗住上個月出嘅，但係結果都到依家先搞得掂。咁大家見到畫面係追翻呢4個鋪啦，主要同埋再之後嗰啲我就未去做啦。咁但係喺片尾最後尾就會補翻個依家嘅福袋嘅。咁正式開始講之前都補翻句因為佢依家隻 game 有時嗰啲 AI 改動都幾大嘅，突然之間，尤其是係 Legend 啦，同埋喺個技都會有機會有個明顯嘅改動。咁所以呢，喺出片嗰一刻講就係嗰一刻當時嗰啲人嘅 AI 同埋嗰個技嘅嗰個強度咁樣啦。咁大家都要留意住佢嘅改動啦。好，咁就講 Playmaker 先啦。第一隻就洛迪啦。佢都之前傷過，咁就停過一排出卡嘅，定係出2技我都唔記得啦。佢就同之前東拿利個技組一樣嘅，都係雙搶，跟住可以揀弧線或者低傳啦。咁由於 Playmaker 啦，佢個七用就會跟翻個組織核心嘅，咁就正路就冇咁搶得嘅，平時嗰個破壞者啊、補位咁樣，但係就好傳得噶啦。咁要衡量啦，如果有舊版七用嘅話，你需要一個好搶得嘅純防中啦，定係想可以俾到波上去嘅防中啦。如果你係有自己即係保底2件衫喺底嘅話呢，咁就可以，我覺得絕對可以要呢隻嘅，即係俾呢隻食夠嗰隻，因為佢5用唔係主防，你唯一個弱點就係搶唔夠力啊嘛。咁如果你即係有啲新啲嘅朋友、新玩家咁樣未有靚張，咁就要考慮啦。咁但係如果舊玩家都保底2-3件衫嘅話，咁其實依家嗰個防中嗰個創造力都好緊要，因為係可以不斷吊到個波上去，咁就即係1次唔成功、2次唔成功、3次都可能成功，咁樣去突破到對方嘅防守啊咁樣啦。跟住隔離就係 Victina 啦，咁佢就直接上7用，仲要俾個指揮家佢。咁之前都分享過指揮家呢個7用啦，咁係真係會吸到隊友去俾個波佢去分波嘅。咁所以用佢呢，就點都要用個全技噶啦。當然你可以用佢3搶，但係你就會浪費咗個指揮家咯。即係會出現過你可能防守搶翻個波去俾個波佢做嘅時候，佢只係可以就咁分到一啲短傳出去。不過佢呢隻就做即係俾指揮家佢啊7用啊咁樣，但係又削翻佢少少嘢，就係嗰招搶就俾個力佢固定技，力佢摩打。咁如果喺大家冇本身保底有防將嘅時候，就佢嘅搶嗰個力就會更加弱啦。咁雖然個截傳都係新技啦，截傳高手啦，但係其實我覺得截傳高手同無影個差別就唔明顯嘅，所以要出佢呢，都係要靠大家自己有2件衫俾佢，咁佢就又搶得又傳得啦。跟住就係阿樂啦，咁呢隻都係出擊集啦。咁今次佢呢隻呢，就可以揀2招傳技，一招傳中同埋一招弧線咁樣啦。咁你擺右中嘅時候呢，就嗰個助攻能力更加強。咁就固定都係有招側鋒啦。咁你可以自選無影啦。當然你打閘嘅時候你要想用翻招截傳咁，所以呢隻都其實幾好用嘅。就咁睇個技組嚟講，佢同球會 Dynamo 嗰隻
金美治啊，即係好接近差唔多。好啦，咁講起側風啦，咁啱就好似啱啱片頭講過，依家 game 有時嗰啲 AI 啊，或者嗰個技嘅強度啊，會靜靜雞咁樣改咗啦。咁側風係其中一招，我覺得可以話係年度回顧，同初出嗰陣時比係最明顯加強咗嘅一招嚟嘅。無論喺個 CD 方面同埋落腳嘅準程度方面，阿樂就 keep 住個七容都係俾個全中手咁樣佢噶啦，咁所以喺個搶嗰方面就更加要靠自己，又係用啲3翻嚟啦。但係點解我會話側風係年度回顧差唔多最明顯改動 AI 嘅一招呢？就係都遇過唔少係喺冇用到金3嘅情況之下嘅阿樂又好，金仔又好，係嗰個成功率都係拉高咗。好在下一隻就係獲斯啊！佢都係第一隻七容啊，冇記錯係。咁佢喺國家隊同埋前球會嘅表現都好突出啦，咁都好正路啦。喺 Playmaker 俾張勁卡佢，但係佢又係嗰種即係俾七容佢，俾靚技組佢，但係 AI 差少少嘅卡。但係我諗呢樣舊玩家都習慣咗，即係其實你諗下都知，都冇咩可能係即係一個鋪出4-5張七容，冇可能張張都勁噶啦，張張個門面都會好似幾好，但係一定係只係有1-2張或者2-3張特別突出嘅啫。咁呢張獲斯又唔係話完全唔用得嘅，即係你可能真係 LG 位唔夠，咁同埋你放佢攻中㗎啦，基本上都係，咁可能你打一個唔係咁倚靠攻中嘅陣，你可以塞佢落去蹬腳咁樣咯。咁 Playmaker 就係咁多啦，咁跳下一版就係新嘅馬圖斯啦，同埋之前未出過嘅韋利啦。馬圖斯就其實都係upgrade 咗技組啦、新技啦，咁個七容係同舊版一樣嘅，踢到嘅位置都係一樣啦，咁就唔太特別咯，即係可能會舊版會削弱翻少少，咁個新版又勁翻少少咁樣咯，但係其實嗰個你話好大嘅分別，我又唔係好覺得。反而我覺得新版係即係連舊版都改埋啦，出嘅時候咁係嗰招跑射係冇初期咁屈機嘅，冇咁易發動。不過如果有打佢翻嚟嘅玩家，其實都打相逢中都走唔甩佢噶啦，所以就冇乜特別好講啦。咁反而係隔離呢隻未出過嘅韋利啦，咁有招 Bobo 係黃金嘅上級，冇記錯。跟住重型坦克咧就係一招跑技嚟嘅，類似有少少同細哨嗰招精靈差唔多啦。佢一出嘅時候咧就直情即係冇諗過冇遇到呢個強度啦，係同埋直頭係覺得有啲9唔搭8嘅出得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睇翻佢嘅片啦，即係佢嘅真人啦，其實佢唔係呢種大球跑動型嘅角色嚟嘅，即係睇佢啲球王片都唔覺佢係有呢種衝刺嘅能力啦。即係呢招重型坦克，結果隻 game 就做咗一隻game 版嘅佢出嚟啦。咁AI 係
AI 係好嘅呢隻，都叫係偏 top 嘅 legend 嚟嘅。咁同埋個招跑動又係傳球俾佢就容易觸發嘅，同埋都難截嘅，難搶到佢個波。整體技組就都係靚嘅，即係你可以揀頭錘或者遠射啦，自選技度。由於佢就全新嘅卡咧，咁都大部分人都冇閃冇張噶啦。咁點解話佢 top 咧？就係因為遇過唔少係得個底射張嘅，都嗰個 AI 嘅強度都有喺度咯。好，咁跟住就下一批啦。Eternal 啦，新嘅。第一隻就講辛尼迪先啦。咁辛尼迪舊玩家知道，以前都曾經出過佢嘅 LG 版，係勁嘅，即係都係top 噶啦。同埋佢打嘅位置係成條防線打晒咁滯。咁呢張變咗做 Eternal 啦，咁佢嘅打到嘅位置都依然喺度嘅，同之前一樣，冇記錯。咁就跟個最 top 嘅搶技啦，跟住就有個截傳高手啦，跟住自選就側鋒同埋可以弧線。咁如果一個即係用佢打雜咧，呢三個搶嘅技組咧，基本上係最頂噶啦，即係最靚嘅技組嚟噶啦。七容就又跟翻個跑足全場啦，即係掃蕩型嗰個範圍好大嘅，亦都我會形容佢係其中一張最 top 嘅 Eternal 卡啦。接近唔係接近啊，同 LG 差唔多能力嘅 Eternal 卡啦。咁打嘅位置又係差唔多全部打晒啦，技組靚啦，咁都冇咩特別好再形容佢啦，就係勁啦。最重要嘅係幫你慳埋個 LG 位，如果有佢嘅話。咁如果有機會再好似上年咁出黑卡啊，即係欠缺啲閘啊或者防中嘅朋友咧，即係佢當然再出嘅話咧，有佢喺黑卡入邊嘅話咧，佢係絕對係揀得過嘅其中一隻嚟。跟住雲巴士頓啦，咁以前又係 LG 嘅時候都出過七容噶啦，都係呢個我叫最強前鋒嘅七容啦，一觸破門啦。咁今次呢隻咧就多咗兩招，秒控跳高射門同埋炮彈射門呢兩招遠射啦。以往佢就係、我記得係冇遠射技嘅，係黃金，跟住一招倒掛，跟住飛踢咁樣啦。咁呢張就比 LG 嗰張嘅佢更加全面嘅，同埋應該都勁啲嘅，即係起碼有個遠射技，你唔會喺禁區出邊唔知做咩咁啦，攞到個波。但係就都係應該都食張嘅，咁但係舊玩家如果有佢 LG 有張嘅話，咁抽到佢翻嚟嘅話，我覺得係可以有能力勝任一個你正選嘅前鋒。只不過係強嘅前鋒，即係大家都知嗰幾隻好多人都有噶啦，咁就算佢好靚張，都會難見到人哋放佢出嚟啊！咁冇計啊，或者特賽咯，技巧前鋒，再唔係就後備咯。咁當然，如果你話你啲夏蘭特啊、利雲啊，甚至乎軍刀啊嗰啲係冇張冇閃白紙咁樣，咁但係將雲巴士頓你抽到翻嚟，俾你好彩食到一兩粒金射咁。喺呢個情況下，可能我都會，如果係我嘅話，我會嘗試擺雲巴士頓出嚟，可能打一個禮拜聯賽睇下先。佢係屬於個強度絕對有嘅，只不過係唔夠主流咯，同埋
新玩家比較難有領章啊咁樣咯。跟住下一隻就睇再另外一個 Eternal Pool 啦，因為之前上一個其實主要係我覺得呢兩隻比較值得講下嘅。咁新另外一個啦，另外一個 pool 啦，就係曼聯同埋巴塞，仲有其他咁我都係揀咗呢幾隻出嚟講啦。里奧費迪南啦，又係未出過嘅，咁今次就直接出用啦。固定技就防守領袖啦，咁就俾咗佢呢招，寫到明係可以截到優雅嘅截傳視野。自選就又係隻 game 好中意俾呢招勁，又俾另外一招弱少少嘅你，就係空中獵人啦。跟住就另外一招後方支配者就係最 top 嘅。咁你可以揀3招搶或者2招搶加頭錘，咁但係佢就係一定係特登唔俾老鷹佢噶啦。呢隻咧就喺上一屆坦估唔到係有幾隻冇疊章嘅，即係得底章3嘅都可以喺個鏟接榜度維持到一段時間。咁我諗好主要都係喺招截傳視野度噶啦，因為10個有可能7、8個都有細哨噶啦。你喺嗰個打到預賽，甚至乎1、2、8咁樣，咁呢招 CD 都幾短嘅，同埋真係得底3都可以截到優雅傳球。咁所以里奧費迪南最大嘅賣點就係出咗招新嘅截傳技俾佢啦。跟住另一隻朗奴高文又係未出過嘅，咁佢就比我覺得佢比里奧費迪南更加靚嘅，同埋更加勁嘅。佢固定嗰招搶技就已經係後方支配者啦，依家最 top 嘅搶技啦。跟住佢亦都係有呢招新嘅截傳視野啦。跟住自選就係空中獵人啦，同埋低傳。佢同里奧費迪南嘅主要分別就係里奧費迪南可以揀3招地面嘅搶波，咁朗奴高文就2招搶，就你一定要第3招一定要揀頭錘或者低傳。咁朗奴高文仲有一個重點就係佢可以打埋防中位，即係佢有呢個新截傳技之餘，仲要係第一個有呢個新截傳技嘅防中。咁呢兩隻 AI 都幾 top 噶啦。尤其朗奴高文啦。咁主要賣點就係新截傳啦。咁係啦，咁就下一頁。下一頁呢兩隻就係舒米高同埋朗尼啦。咁朗尼都多 fans 啊，都吹咗好耐要出佢噶啦，咁結果真係出啦。咁講咗舒米高先啦，舒米高佢都係有新撲技啦，最終堡壘啦。咁佢比較特別嘅就係佢2招最 top 嘅撲技喺固定嗰度。咁你自選可以揀空中或者清道夫，其實就比之前嗰幾隻籠 flexible 嘅，因為個自選你可以針對性去對一啲傳中波或者空傳同埋優雅去選咯。不過我諗都依然係揀清道夫為主嘅，即係雖然細哨嗰個即係依家多咗個截傳技2截咗啦，但係都唔係個個有啦。第一，同埋都會有 miss 嘅可能性啦。咁依然最尾都要有個清道夫係穩陣啲嘅。不過佢又係全新啦，咁都係大部分人冇張冇閃噶啦。呢啲又係要慢慢拆嘅。咁佢 AI 都好少見到啊，所以都
我諗都叫正常 OK 啦，未必好 top。接住就朗尼啦，啱啱講好多 fans，但係佢出嚟嗰個強度咧就真係一般般啦。fans 會想追下咯，但係我諗大部分人都唔會用得着佢嘅。當然其中一個原因都係佢未出過啦，又係要刷張閃嗰啲啦。不過呢張睇咧，佢正常嘅前鋒記組咯，七用啦都係，但係就唔係嗰個最強嘅七用啦。同埋如果佢嘅炮彈個距離都係唔遠嘅，即係我諗同之前另外一張曼聯 Eternal 簡東拿差唔多嘅距離啦。強度就一定冇大家 FF 嗰種噶啦，即係都係我諗中上啦。跟住再落就係打嘅費高啦，新嘅費高，其實就同新舊馬圖斯差唔多咯，即係都係一樣差唔多嘅技組。咁主要賣都係呢個側翼霸者啦，即係跑落底線傳中嘅一招連技。咁新版咧就固定咗一招穿針嘅，佢就將佢自選技就係衝擊下沉啦。咁呢個就一定好過舊嗰隻妙控嘅，但係佢擺咗喺個自選度，同埋佢嗰招傳中技又擺咗喺自選度，即係又係要你取捨啦。佢嗰招衝擊下沉咧就都唔需要幻想太多啦，一定唔會係巴爾或者史尼達嗰種級數噶啦。更何況佢個七用都係賣盤嘅，唔係賣射嘅主要。AI 就冇特別好似頭先講馬圖斯咁樣冇特別再加強啦，因為本身都已經好勁噶啦，即係好似馬圖斯舊嗰張都已經係好勁噶啦。咁呢隻最主要嗰個賣點就係可以打埋左邊。咁我自己依家 433B 都用緊佢打左邊嘅，咁我就一定係揀側翼魔法師噶啦，即係要傳中噶啦。佢嘅衝擊下沉強度正路就唔會揀咯。咁當然你話你有兩粒射樽咁樣，你當然可以試下啦。但係你又冇理由浪費咗佢啲傳噶嘛，即係如果你打 433B 嘅話，因為一定係信佢傳出去直接做一個助攻頭槌，多過會想像佢自己去入波。咁費高就咁多啦。接住落嚟就今年嘅主角啊，比利又係未出過嘅。話就話佢係代替老馬咁樣啦，大家。但係點知原來今年冇埋細哨，即係佢一隻頂兩隻咁滯。形容佢，我會話佢係一隻半人權嘅卡啦。點解半呢？因為我自己對所謂嘅人權卡呢，就要求比較高嘅，即係真係去到上年細哨啱啱出嗰種，無論個觸發技能嘅級數啊，同埋嗰招技開完出嚟，即係傳啊、射啊、盤啊，嗰個準程度、嗰個成功率嘅級數，細哨我就會話佢係人權卡咯。咁點解比利係半呢？半人權呢？佢就係嗰個觸發技能嗰個容易嘅程度係冇細哨，即係同細哨比係好明顯嘅分別嘅，即係唔會係一俾個波佢就開技，一剔一剔就開技咁樣。簡單啲講就係你要搶比利波係易搶過細哨好多。咁佢最人權嗰招咧就係美麗遊戲啦，因為4-5格已經可以開技啦，只要有人喺佢前面就可以觸發到佢開技，同埋佢呢招又係唔係咁食射漿嘅，即係佢
得個底射將，甚至乎冇射將，都已經可以射穿3-4手套龍門。亦都係呢一招可以叫人權咯，真係。咁奧利黃金上級同埋設計師穿針盤上級，就即係叫強度係有喺度咯，但係唔係去到嗰種你唔知點算嗰種。佢就係其中啱啱一開始嗰陣時講過，佢係其中一隻都係 AI 有明顯大改過嘅，即係喺初喺週年出嘅時候咧係冇咁活躍嘅，咁嚟到福袋呢一陣就好明顯活躍咗。跟住再接住落嘅就係 Supremo 啦，咁最大獎先啦，一定係 VVD 啦。咁我之前同啲 friend 傾過，利奧費迪南出嗰陣時係玩晒成條後防線咁滯，咁但係咧 Supremo 如果有 VVD 嘅話咧，就一定冚翻佢嘅。咁一如以往啦 ，VVD AI 就唔使講噶啦，唔使特別講噶啦。不過有個有趣嘅就係佢同 Eternal 嘅朗奴高文，無論係記組定係七容係完全一模一樣。跟住龍馬啦，又係 Supremo 嘅例牌啦。咁最主要都係 Limit 同埋 Supremo 啊。固定技就固若金湯啦，跟住又係新學技啦，清道夫啦。咁自選就最後堡壘同埋空中要塞。咁其實就係又係同古圖差唔多。咁呢兩隻年度最強嘅普通卡嘅龍，即係現役嘅龍啦。根據上次個彈同埋平時我遇到咧，我會將龍馬擺高少少嘅。之後後邊三隻七容啦，金美治啦，也馬啦，同埋丹比利啦。呢三隻都係啲好正路嘅記組啦。咁其實就冇咩特別好講。主要我係想講下丹比利咯，因為佢呢隻係比起歐國嗰隻多咗招賭徒啊，而且仲係固定技嚟嘅。咁我遇過一啲有張有閃嘅，佢招賭徒同幾隻有賭徒嘅比咧，佢都算係好 top 嘅。咁唯一嗰個缺點又係要掹走咗佢一招遠射技咯。也馬就都可以講少少嘅，佢同 MVP 嗰隻最主要就係 MVP 嗰隻有傳中技，佢呢隻就係弧線嘅。咁就兩隻其實都主要係靠接低傳去觸發佢嘅切技又好，射門技又好。除咗低傳之外就係 9.5 啦，都係主要呢兩種方式去令到佢活躍咯，應該咁講。金美治就例牌啦，有七容啦，不過就你就要揀自選技就一定係揀截傳噶啦，即係雙搶一個弧線。咁建議就一定係擺中場嘅，擺閘佢嘅流動都多啊，佢最穩陣嗰一版已經係有側鋒嗰版噶啦，如果打閘嚟講，咁就追翻啲卡組嗰度就去到呢度停一停啦。咁就講翻個 update 啲依家嘅福袋先。個排法咧就用我個人覺得嘅最大獎咁樣落去啦。軍刀啦，軍刀先啦，依然有啦，冇意外啦，即係福袋變咗做福袋大獎。咁可以俾佢記咧，其實都預咗冇乜特別噶啦，應該都係上級咁樣啦，出啲唔係仲有咩比啊？都係跑同埋射噶啦。有一招驚喜嘅就係呢招無影射手，係恩沙基之後佢係第二隻應該係。咁呢一招就包含咗兩招技嘅，之前都講過啦，佢係可以飛踢啦，同埋一招係鏟射咁樣嘅動作，咁就可以叫佢係四技人咁樣啦。同埋個重點就係
開始咗狗用啦，即係就算新手或者以前有佢都好啦，但係冇乜特別強嘅射，即係冇儲到射將嘅呢。狗用可以幫你其中一招射門，叫做疊多粒射將。咁如果係我揀，都係主要一定係放喺支箭度噶啦，因為最容易最直接發動到。唯一嘅問題就係我抽唔到。跟住就美斯啦，黃金啦，正常。係嗰個衝擊中程初出嘅時候諗緊，好似已經唔入流啦喎呢招技。但係當遇到佢嘅時候呢，就知道啦，即係佢喺佢身上就好勁。技組編配又係靚啦，咁你可以自選內切或者穿針盤嘅上級設計師。咁呢隻 AI 都係好好噶啦。其實上年嗰隻 recap 都係 top 嘅，咁呢隻叫做再提升少少嘅版本。咁對我嚟講，同軍刀同一個問題就係都係我抽唔到啦。跟住下隻就係長友柔刀，呢隻簡單啲嚟講就比我想象中強。雖然佢傳中係舊技啦，但係好似頭先所講側鋒嘅 upgrade 呢，咁我遇過佢幾次都係係咯，即係佢有一個比我想象中強嘅強度喺度。我覺得以外嘅強度，加上又係一個靚嘅雜技組啦，即係可以揀雙搶一傳，同埋打晒兩邊。佢都有舊卡嘅出過，不過應該真係好舊嘅玩家先至有機會見過，同埋有機會留低。咁我就擺咗佢喺 Top 3嘅。下一隻尼馬就係我抽中嘅其中一隻。衝擊下沉正常距離咧，又係冇得同嗰班屈機比嘅啦。塞個賭徒俾佢都唔意外啦，自選。咁跟住有個換檔嘅上級，但係暫時都唔係好 feel 到嘅上級，因為我自己嗰隻已經係連埋個底章係3個盤章噶啦，但係佢發動率都係好一般。再跟住就係蘇亞雷斯啦。其實我有啲想擺蘇亞雷斯喺尼馬前面嘅，不過個問題就係佢個進攻核心又係棘住咗喺個固定技度。但係有朋友話呢隻 AI 幾好，幾肯開技嘅，起碼咁就先唔講個進攻核心會應該射門嘅時候變咗傳波啦，但係起碼佢出技率高咯。香川真司就唔擺出嚟講啦，我諗中到嘅朋友都喊緊嘅。佢係同 Limit 嗰隻摩迪係差唔多嘅技組嘅。咁如果大家諗下摩迪都唔係咁突出嘅情況之下，香川真司又可以勁得去邊呢？咁總結就今次個福袋我係中咗比利啦，同埋尼馬啦。都驚唔中，因為去到 0.9 先至有特效。出尼馬，心入邊係諗美斯啦。咁好啦，跟住第10下係同一個特效，同第9下同一個特效。嗰下我心諗唔係重複尼馬係嘛？咁好彩最尾係比利。咁結果一彎之後我都有再補嘅，我係想要即係軍刀或者美斯是但一隻都好啦，結果冇啦。咁中到嘅就開心啦，各位。咁唔中嘅就仲有2日到，就諗下仲要唔要追啦。今日就去到呢度啦，咁各位新年快樂啦！如果有啲咩想聽或者大家傾嘅話，可以留言。咁就下次再見，拜拜。